我冇一條問題，但係我想分但係我想分享一下即係認識你嘅心路歷程，係啦。咁一開始其實一開始做正一嘅時候，其實唔識你嘅，係啦。我對你嘅印象就係喺街度俾乞兒嘅時候俾人查身份證。跟住，然之後就中意咗佢。唔係，即係我哋表現好好啊。係啊，但係咧升二嘅時候咧，我先發覺啊電視有呢個閃閃發光嘅男仔，係啦。咁我記得你做表演嘅時候咧，你對你表演咧好有執着嘅。咁你表演嘅時候咧要 rehearsal 多次啦，就算即係喘晒氣氣都問花姐可唔可以嚟多次？係啦，咁我好記得嗰個係啦。咁一路以嚟咧我覺得你呢對 stage 嘅執着都我仲見到係啦，因為你每一次做表演啦，都有一啲新嘅編舞啦，又或者 cover 一啲歌咁樣 cover 多啲新嘅唔該，係啦。咁我想講即係雖然你覺得你個星星即係眼嗰個閃閃咧冇咗，但係其實一路都仲喺度嘅。只要你 keep 住你呢個內心呢個繼續對 stage 嘅執着啦，你要繼續閃閃發光。咁我哋大家都會繼續支持你。會嘅 thank you。講得好好啊！呢個係愛的鼓勵。都係，即係我有時都會覺得自己有時會覺得哇啱啱出道啫幾有命，有時我睇翻就覺得好似冇以前咁，所以我先至話今年呢一年嘅時間係我會叉足晒電，俾一個更加好嘅自己大家。OK，收到，知道。